大家好，我哋係 JK Podcast，我係 Jenny，我係 Kelly。睇到我哋着一身行頭 JK 校服，就知我哋今日一定要嚟講各行各業。冇錯啦，我哋兩個咧就係 fresh grad 嘅代表。嗱，我 fresh，你唔 fresh，你畢咗業一年㗎啦。一年都幾 fresh 啦，其實我當自己係 fresh grad 啦，咁所以咧我哋兩個作為 fresh grad 去分享一下我哋 fresh grad 之後揾工作嘅經驗啦，同埋有冇咩挑戰同埋難題。因為我哋依家咧先嚟分享下我哋以往嘅工作經驗先，你先。好啦，咁我咧就要由大學時期開始講啦。我入咗 U 之後咧，第一份工係餐飲，因為無聊得滯，但係點知發現哇！餐飲真係好辛苦，工作真係好辛苦，所以我就要努力讀書。然後努力讀書完之後咧，第二個職業就係補習老師啦，私補。咁我發現私補都係好辛苦，所以我都係決定努力讀書，努力讀書。讀完之後，第三份工即刻跳咗一個行業，就係關於 social media 嘅，去咗100毛呢個 channel 做 intern 啦。我發現咧，好似 social media 條路適合我多啲喎，咁所以我就自己都有拍啲片啦。OK， 呢個後話啦。然後 grad 咗之後，我第一份工竟然係劇本殺主持人，係咪意想不到咧？唔係。係啦，因為啱啱 grad 嘅時候真係完全毫無頭緒，係要做啲乜嘢啦，咁就周圍亂咁掉 CV 啦，跟住掉，竟然有一個劇本殺收咗我，咁我就去開咗2個試本，之後最尾失敗告終，發現我一定唔適合做主持人，然後做咗第一份 part time， 唔係 sorry， 第一份 full time 一個補習社嘅老師。基於我頭先講咗啦，其實我真係好唔中意教人，所以嗰個補習社嘅工作咧，返咗幾個月就走咗啦，又跳槽啦。估下我今次跳咗去邊？邊啊？就係又返去 social media 嘅行業啦。果然都係 social media 最適合我，所以我最尾咧都係依家份工啦，就係做緊 digital marketing 嘅工作啦。咁我覺得一路落嚟咧係學咗好多嘢，好多經驗啦。到時再同大家詳細分享，依家就到你分享你嘅經驗啦。其實我同佢經驗都幾似，即係我第一份工咧都係喺71嗰度做緊 sales 收銀嘅啫。我好記得我嗰陣嘅人工係44蚊。點解我咁記得咧？係因為我知道我其他 friend 做71咧，佢哋係收緊50蚊嘅人工，但係我係得44蚊。我做過麥當勞38蚊，最低人工。咁你嗰啲黑食就唔好提先啦。OK。咁跟住咧，因為44蚊完全唔夠啦，咁於是乎咧我就再揾多咗一份工，就係我樓下嘅餐飲，咁就係做 waiter 啦。哇！嗰段時間真係最辛苦，就係我朝早6點都唔知7點鐘開始翻工，跟住翻到晏晝3點換更嘅時候咧，我就去咗翻71啦，跟住再去到12點收工咁樣樣，就我一日係翻10幾個鐘咯。其實我依家諗翻我都唔知點捱咯，但我係咁樣 keep 住2份工並行嘅時候咧，咁跟住我再揾多咗一份工，但我都係補習，不過我係補習社嗰度做老師啦。哇！嗰段時間我係有少少見到小朋友我都頭暈嘅感覺咯，即係我自己一個坐喺張台度，我1對6啦，跟住係每一個小朋友都有佢哋自己嘅性格特質啦。自從翻過補習社之後，我話過我唔會再接觸小朋友嘅工，真係好辛苦。咁你會唔會生小朋友？我會啊。Okay. 咁跟住完咗補習社之後咧，我就開始讀大學啦。咁跟住咧就翻咗我大學第一份 intern， 就係佢介紹噶啦。就係頭先講嘅100毛。咁跟住100毛嘅時候，其實都做得幾開心嘅，但係我又覺得唔知係咪同 friend 一齊翻工咧，你唔會好認真去做嘢咧。跟住我嗰段時間咧，我係完全覺得喺100毛入面係冇貢獻過㗎。我純粹唔好再講，你竟然揭露咗我哋呢啲不堪嘅過往。因為我覺得咧，其實翻工係唔可以同 friend 一齊翻嘅。當你哋咧日日喺度玩樂嘅時候，你係真係完全唔知翻工係做緊啲乜嘢。但係我嗰時好認真工作㗎喎。睇唔出喎。OK， 繼續。咁跟住後來就學校有一個 intern 嘅 program， 咁於是乎我就去咗商台嗰度做 intern 啦。呢一份 intern 我真係獲益良多，我認真講真係獲益良多。OK， 係。因為我嗰陣咧係
剪片啦，嗯佢唔係剪片，佢係要錄音啦，跟住要剪聲啦，然之後仲要整圖啦，跟住仲要同嘉賓接觸啦，即係可以話係一個節目要做嘅所有嘢咧，我都有做過，除咗自己上咪講嘢之外。OK。因為 intern 佢都係唔俾，跟住咧就係呢一份工，我就覺得哇，我好中意做媒體嘅工作，咁於是乎我畢咗業之後第一份工就係做 design。係啦，都係媒體嘅工作嚟嘅。我嗰陣 design 咧係我唔記得講，我就係讀歷史讀中文嘅，咁所以咧我突然之間跳行去做 design 咧係勁匪夷所思啦，即係嗰陣好多人都問我做咩無啦咁跳，我係冇啊，咁啱請我咯，跟住就係整 design 嘢啦，即係 booklet 啊、poster 啊、banner 啊，所有嘢都要整，跟住仲要剪片。呢一份係我翻過最大壓力嘅工。首先 design 呢樣嘢咧已經係好主觀嘅嘢。係嘅，因為每個人中意嘅都唔同，審美唔同。係啊，所以咧跟住老闆唔中意，改，一日整10張圖，跟住仲要剪片咁樣樣，所有嘢都唔會一題 pass 咯。明白。跟住就係極大壓力嘅情況下咧，我又 quit 咗。OK，下一份係咩啊？跟住下一份咧就係去做小編啦，就係我第一份嘅 full time 工作啦。咁小編呢一個工作咧，更加確定我想做 media 咯，亦都係點解我依家會自己做 content creator 嘅原因咯。即係我發現原來咧拍片同人 share 係一件幾開心嘅事咯。跟住最值得開心嘅咧係當你收到品牌方嘅 sponsor， 即係證明佢識得欣賞你嘅作品嘅時候，你會更加哇有動力去拍片。係。咁跟住咧。咁跟住嗰份 full time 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公司蝕錢要裁員，咁於是乎咧我就跳咗出嚟，咁就依家就係一個 slasher 嘅角色，咁就不斷去接觸咁樣樣咯。呢個就係暫時我工作經歷咯。我發現其實我哋嘅工作經歷都幾多咯，同埋係唔同嘅行業之間喺度來回跳轉咯。跟住我反而覺得就係因為我哋試過唔同嘅各行各業，我哋先知自己真係中意啲乜嘢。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好事咯，因為咧我哋喺最後生嘅時候試咗最多，即係試得夠多啊，你先會肯定邊一條路啱你自己咯。可能如果我唔試，我就跟住我自己嗰陣讀書嗰條路，我就揀歷史，我揀中文，我就行呢條路咧，我可能我發掘唔到我自己有自媒體嘅天分。唔係，其實我都係咯，即係我同你都係讀文科啊嘛。我原本都係即係文科，一係做小編，一係就做教育行業㗎啦。咁我原本都諗住我做完補習社老師之後就去即係考過嗰個老師牌，跟住就即係做日校老師咁樣諗嗰條路㗎啦。但係好彩我最尾係跳出咗呢個舒適圈，試咗第二個領域嘅嘢，發現因為我依家個 digital marketing 咧唔係普通嘅 marketing 喎，係好似有啲 IT 技術咯。即係你知唔知我依家嘅 department 係叫做 digital and technology 咯，即係 IT 人咯，突然間變咗有一個文科仔變咗 IT 人咁樣。我估唔到我係原來好中意對住電腦去睇啲好難嘅嘢 rather 定創作咯。咁證明我哋嗰陣揀錯科咯，其實係。OK，其實我都係做過 design，我先知，原來我都有做 design 嘅天分咯。係。即係你永遠咧，如果咧可能就係大學揀嗰條路咧，你永遠都唔知，可能你自己仲有其他天分咯。所以我覺得跳出舒適圈好緊要，同埋咩都試好緊要咯。但係我想講呢樣嘢，我都要多謝你。如果唔係你嗰陣我拍片拍 YouTube 咧，我係永遠都唔會知我自己可以踏入到拍 YouTube 或者拍片呢一條路，做 content creator 呢條路咯。可能如果你嗰陣唔揾我拍嘅時候咧，我就係一路讀書，跟住讀完大學之後咧，我就會可能係真係去考個教師牌咁樣繼續去做老師咯。但我依家反而係我覺得做老師唔啱我咯。因為我真係對唔掂小朋友。我都係。我發現咧，所以其實你知唔知我嗰個 YouTube channel 咧，都係貿然大膽咁樣去做啊！我都係完全冇拍嘢啊、剪片啊，任何呢啲技能啦，我都係識作文啫嘛。跟住我係點樣成立呢個咧？就係喺 Facebook 問有冇人參加，跟住就好多人參加，然後就成立咗呢個 YouTube。點解我睇唔到嘅？我嗰陣都有，我嗰排都唔知係咪，我唔知係幾時啦。但我都有一段時間係有碌過 YouTube 咧，去 join 人哋話開 YouTube channel 嗰啲，我係有 join 過㗎。但係冇 join 到我哋。係我係 join 唔啱你嗰個咯。係。可能太多啊！咁點解你開 channel 嗰陣你唔問我？我哋識咗咁耐。咩啊？我哋上咗中學有一段時間都冇聯絡啦，即係到中三到中六嘅時候都冇乜聯絡。好似係。係咯，好似我哋已經失去咗聯絡。你檢討下點解你會同我失聯先啦？
唔記得咗，真係唔記得咗。算啦，呢啲題外話，反正就係我發現好多嘢都係試出嚟咯，即係你唔試永遠都唔知咯，就覺得我可能天賦就係、即係我一直都覺得可能我天賦就係作文㗎啦，我做作家啲，原來唔係 IT 人嚟嘅，係。但係我都覺得真係要試咯。我講漏咗一樣嘢，就係我讀。即係我想做 design 嘅時候咧，我有自己去額外 explore 自己條路，咁我就去咗報一個司儀嘅 course 啦。咁真係多得呢一個 course，跟住咧我就學識咗呢個司儀嘅呢一個技能啦，而令到我依家即使真係揾唔到工嘅時候，我都可以靠去做司儀去接 job 去維持我自己嘅生計咯。所以真係你不斷去發掘下自己有咩技能咧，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咯。仲要係趁你讀緊書，你真係有時間嘅時候咯。當你出到嚟做嘢咧，好似你而家翻 full time，叫你去學一個技能，你真係冇時間咯。唔係喎，我覺得唔啱喎。反而我翻 full time 先好多動力學嘢咯。我翻 full time 嗰段 period，我係完全冇動力學嘢。我每一日就係翻工同放工咯。你叫我自己翻完工拍片，放工再拍片，我係完全做唔到咯。我唔知喎，因為我係越忙越忙人咯，即係你當俾咗好多嘢我做嘅時候，我就會反而想更加多嘢 complete。但係如果冇嘢做嘅時候咧，我就會乜都唔想做咯。即係個狀態係一係勁高昂，一係就完全冇狀態咯。咁我覺得我同你係兩類人咯。係啦係啦係啦。因為我係一定要俾自己 keep 住有嘢做，但係唔可以嗰段時間太多嘢做咯。哦、即係我翻 full time 嗰段時間就係 all in full time 咯。明白。可能其實我嗰陣冇做咩，就係 full time 咯。跟住我而家冇翻 full time，我就揾緊另一樣嘢去 cover 我自己翻 full time 嗰段時間咯。反正你又 keep 住自己有嘢做啊嘛。係啊。但係我就係一個好極端嘅人咯，一就係勁低咗，一完全冇嘢做咯。係啊。唔係，我係覺得咧，你只要唔翻工咧，你尤其是你唔讀書，跟住又冇翻工嘅時候，你個人就會開始懶散咗落嚟啊。真，呢個真。呢個等下要分享一下，我都有半年失業嘅經驗，我就嚟抑鬱啦，唔係講笑，我真係就嚟抑鬱。係去到咁誇張嘅。係，等下大家就可以聽下。我應該就嚟追得上嚟咯，我都失業，我係6月尾開始失業，都有差唔多4個月啦，依家10月啦，依家3-4個月咯，我都真係差唔多追得上嚟啦。但係我係完全失業喎，即係連 part time 都冇。你嗰陣冇諗過揾 part time 咩？我冇啊！我都話我一頹咧，我就乜都唔想做咯。不過我都係，不過我唔係一頹咩都唔想做，我係因為我翻過 full time，我更加唔想去揾 part time 咯，即係我會想依家係繼續去揾 full time 咯。明白明白。係，我覺得係心態嘅問題咯。係啦，所以咧，大家又聽曬我哋由呢個入咗 U 之後到畢咗業之後嘅一連串工作經驗之後咧，都發現我哋真係〜一波三折，好多唔同嘅挑戰同埋困難，係啊，同埋但係都好多嘗試係好事嚟嘅呢個，對於我哋嚟講有好多成長咯。真係要嘗試得多先知道咩係最啱自己嗰條路咯。係咯，我覺得等下我哋可以分享一下我哋嘅學到啲乜嘢啦，係，即係究竟喺唔同咁多種類嘅工作入邊，其實乜嘢係令我哋成長得最多嘅咧？咁啱啱我哋就講到失業嘅問題啦，咁我哋見到啦，根據依家政府最新嘅數字啊，今年嘅失業率咧係上升到3.7%，依家全港咧大概有14.5萬人係失緊業㗎。係勁誇張嘅一個數字咯。你係其中一個提升咗呢個數字嘅人。其實咧，我想講，即係我未失業之前咧，我都唔會覺得個數字有咁誇張嘅。跟住係我開始失業之後咧，我會喺 IG 度 po 翻啲失業嘅片咧，超多人有共鳴咯。我夠膽唔係，我想講我最爆嗰條片咯，我成個 IG 最爆嗰條片係過100萬 view 咧，就係我失業嘅片咯。我知，我有一個系列係可以保證我嘅流量一定喺度嘅，就係講緊失業咯。呢個係真係我無論拍乜嘢咧，有幾無聊都好啦。屌嗰條片加失業呢兩個字咧，我無論拍幾無聊，我就咁喺床嗰度瞓一日咧，加失業咧都可以有咁多人共鳴咯。你揾到流量密碼，恭喜你，恭喜你，係咯。所以就係咁嚴重嘅情況下，我哋都經歷過呢個階段咯。係啊。咁你就依家經歷緊，我就以前經歷緊。係。咁我可以分享下我最尾係點樣去揾到工作咯。我都想知喎。其實我覺得係運氣咯。你知唔知我嗰半年其實都有嘗試揾工，
但係 send 完之後都收唔到回覆啦。突然之間半年後嗰段時間就有2-3間俾咗回覆我，都收嚟。俾 interview 嗯。嘅機會。你諗下，我之前係連 interview 嘅機會都冇，啊。跟住突然間嗰2-3間就係嗰個月，突然之間就有2-3間俾我 interview，跟住我去咗 in 之後就中咗2間咁樣，咁我就揀啦。依家有冇得分1間俾我？到時再 share 俾你。OK， 收到你。係啦，咁跟住，所以咧我就覺得可能關大環境事啊，唔關我哋人嘅能力事。即係我 send 嘅係同樣嘅 CV，我 send 同樣嘅數量，但係呢個月份就係突然間好多空位 job 嘅空位，跟住呢個月份就係冇 full 晒咯。所以你可能依家經歷緊，依家 full 晒嘅，所以你等多1-2個月，我諗就會開始空翻，你就會有咯。但係其實我同你嘅情況係唔同，我同你嗰陣嘅情況係唔同咯。我 send 咗好多 CV，我係都收到好多 interview 咯，但我全部都係 in 完之後就冇之後咯，全部都係叫我翻去等咯，但係跟住就冇 contact 咯。所以其實我諗緊，我有諗過，即係我覺得我 CV 應該冇問題啦，因為如果咁多人過嚟揾我 interview 嘅話，咁我就諗緊係咪我 interview 技巧上面有咩問題咯？咦，咁我可能係 CV 有問題，但係 interview 技巧幾好啊？係咁你，因為我 CV 真係個 percentage 係勁低啦個轉換率，但係 interview 就可能3間都有2間收咁樣咯。咁點解？我覺得係有冇啲原因嘅 interview 技巧？有。首先咧，你要講話，你除咗喺嗰個工作職位上描述嘅職責，你可以提供到呢 value 之外，你可以提供咩額外嘅 value？例如我第一份工嘅補習社，我就除咗可以教書之外，我可以幫佢做埋 marketing。即係你咁樣同佢講？我咁講係啊，因為我就話其實你間鋪係好有特色嘅喎，可以幫你諗啲 campaign 咁樣。咁除咗教書，你加埋另一個 value，佢咪覺得你贏咗其他人。就算你同其他人嘅成績差唔多，學歷差唔多，咁佢會揀你咯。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覺得係可以優勝嘅秘訣啦。第二個咁呢間公司，我覺得係講好多呢間公司想要嘅特質，因為我 in 呢份工嘅時候咧，佢寫咗個好特別嘅，佢好想 AI 達人咁樣。哦，佢想要識 AI 嘅人。冇錯 AI 嘅人。咁所以我就去呢間公司之前，我揾咗好多 AI 嘅資料。咁我就到時拋書包 interview 嘅時候，我就話我識呢個，跟住呢啲 AI 係可以點樣 apply 喺我嘅工作上面咁樣咯。咁佢就係喎，你真係識 AI 喎咁樣，然後就收咗咯。所以總結個技巧係唔可以淨係得佢要求嗰啲嘢咯，冇錯，你要自己額外同佢講你貢獻到啲咩咯。冇錯，係同埋做足功課咯，即係做足功課，即係唔係亂咁。你有冇做足功課啊？即係你去嗰個 interview 之前。冇一定唔會捉咯，因為我覺得係好隨性咯，每次 interview 都係。可能你係將每一個 interview 你都係公式化嘅答案，係啊，你冇 customize。係啊，我冇因為嗰間公司而俾特別嘅答案咯。咁唔怪得啦，我反而係好叻，即係針住嗰啲 job duty，我會好深入講我點樣可以 fulfill 到呢個 job duty，跟住再加額外嘅嘢咯。OK， 我下次收到 interview 之前同你講一聲，你話俾我知大概可以講啲咩啊？OK，可以。咁我發現到我個問題應該真係 interview 嘅問題咯，因為我 send CV 都幾多回覆㗎。咁不如你教我寫 CV， 我教你 interview 啦。好似 OK 喎。OK。但係其實我覺得 CV 真係要寫盡咯，你任何經歷都要寫盡咯。但係寫盡唔會，例如我想 apply 呢個係關於 IT 嘅，咁我寫我以前教書嗰啲咪唔啱咯。你可以話你教書都有少少 IT 成分，都係睇你點樣講，點樣包裝，即係點樣寫喺份 CV 上面咯。而且咧，我覺得 CV 係一定要用 AI 篩選，即係執過啲字眼咯，係唔可以，即係可能我自己係整圖嘅，咁你要將整圖呢樣嘢叫 AI 去幫你改一改啲字，點樣包裝得靚啲咯。跟住同埋 CV 一定要精，要揀，唔可以寫，唔可以好多嘢，你要 point 同 point 之間好明確咯，你唔可以一堆字咁搭上去咯。你講中晒我嘅 CV 入邊嘅特點。係，因為我發現咗你一堆字搭上去咧 ，HR 係冇咁有心機去同你睇晒每一隻字，反而咧你可能我做過呢一份工 title， 跟住佢有咩要做 point form， 千祈唔可以係句子咯。OK， 明白。係，呢個就係一定要精同揀咯。學到嘢。跟住我自己會留少少嘢咧，就係喺 interview 度講咯。
即係唔會寫晒 CV。我唔會啊，我唔會。但係你會唔會因應唔同嘅 job 嘅性質而去個性化每一個 CV 啊？哦，咁我冇，我一個 CV 行天下。OK，因為我 CV 嗰度我係冇寫到，即係我知好多人 CV 會有一個自我介紹嗰一 part 啦，但因為我懶咧，我就想一個 CV 行天下，我就直接飛咗，即係我冇加到嗰 part 落去咯。我加咗。我冇啊，因為我覺得即係我自己覺得，我作為一個 HR 我都冇咩睇你自我介紹。係，你點吹都得因為啦。而且你見工，即係我唔知你有冇用揾工 app 啦，有啲咧係會有一個 column 係專寫即係自我介紹嗰個，即係自己嘅自己嘅 letter 啦。咁所以我會反而喺嗰度加，而唔係加喺我 CV 入面咯。哦，學到嘢。係。OK。好啊，我哋應該要結合咁樣樣，就應該要啲揾工咯。應該就100%啦，嘅揾工率。係咯，咁呢個就係我哋揾唔到工之下點樣去求存突破嘅少少技巧心得咯。係，但係我覺得真係揾唔，即係我依家呢段時間咧，好迷茫，好惆悵啊。所以咧，點解我哋要創立呢個 channel 咧？係就係要為咗俾你同埋我同埋大家好多對各行各業可能唔係好深入咁樣了解啦，但係又有機會想跨越另一個行業去返工嘅話咧，咁就可以睇我哋 channel，因為我哋將會邀請唔同行業嘅專家或者有經驗嘅從業員去分享佢哋喺嗰個領域上面嘅工作經驗啦，咁究竟入職要求啦等等，令大家更加深入咁樣了解一個行業。你可唔可以揾啲咧係真係要請人嘅公司過嚟，跟住我哋可以拍完個 podcast 之後，我再直接編埋份 CV，跟住俾佢，你請唔請我啊？其實我哋可以直接喺 LinkedIn 嗰度咧 search 嗰啲老闆嗰啲LinkedIn profile，然後 send 個邀請話可唔可以上嚟我哋 podcast，順便求埋職。係咪啊？可以啊，有得諗。係咪啊？我仲可以直接即場話俾即場你同我講點樣 interview 啊？係冇錯，即場傳譯咁樣。即場傳譯，跟住如果你想轉工，又可以趁呢個時候。唔可以俾老闆見到嘅系列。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一齊去睇下唔同行業嘅面貌啦，同埋睇下可唔可以見證住佢揾到工啦。我希望我拍完呢一集夠快，我哋都未。咁算啦，我希望我拍夠3條 podcast 應該可以揾到工。一定可以，加油！咁啱啱我哋分享咗咁多我哋失業嘅經歷啦，咁不如諗翻啲開心嘢啦，講下我哋之前翻工嘅時候開心嘢，究竟學到啲乜嘢，有咩成長啊？你先啊，今次。翻工開心嘅咩？你當學到嘢痛苦並快樂着。OK， 收到你。係啦。但係其實我想講，我之前翻工係一直都真係開心嘅，我翻嘅工都真係全部都好中意。全部都係好中意嘅工。其實細路仔都幾得意啊。OK。其實細路仔都好得意啊。歡迎啲補習社。唔係。咁但係咧，我覺得補習社都要唯才是舉嘅，咁我就未係嗰個才咯。OK。即係我想講嘅翻工係開心，係因為一嚟我可以學到嘢，二嚟係我見到好多 artist。即係你邊份工係可以有呢啲福利啊？我之前翻商台嗰份工咧，係真係見到好多 artist。呢個有一個有趣嘅位可以分享，就係咧商台係講明唔可以追星嘅。OK。咁跟住咧，我就嗰日 MC 嚟咗，真係頂唔順啦 ！MC 嚟喎，千年難得一遇，我就即刻去揾 MC 啦。咁跟住咧，我揾完 MC 影完相，即係偷偷地嘅啫，冇同人講。跟住我就翻去 lift 嗰度啦，咁之後撞到一個同事，咁佢就問我做咩咁開心喎？我就話因為我啱啱同佢 MC 影相，你睇。跟住咧佢就話係喎，恭喜晒你啊！跟住我翻到去啦，然之後我隔咗幾日先知，就係嗰位同事下令唔可以追星。咁點啊？你係咪第二日即刻？我嗰下手足無措，彷徨，唔知點算。點查啊？你冇查，我就直接當唔知有呢件事發生咯。跟住我先知原來嗰個係最大粒嗰個咯。咁但係佢冇炒你喎？冇，可能亦都係因為我係 intern 嘅原因啦，即係對 intern 都有少少包容性。呢個就係一個趣事。幾有趣。
但係幾好喎！你份工係可以追星，定係咩啊？人哋唔俾追星㗎。幾好啊！唔可以追星，但係可以見到咁多明星。咁你好似我見你咧翻咗好，即係嗰份工有好多唔同嘅職位啦。咁你咪嗰時嘅學習 learning curve 係好快咯。係啊，即係點解我之後會做 design 都係喺呢一度學咧？點樣去整圖啊？點樣去用 Photoshop 咁樣去整圖？咁都係喺呢一度學。我發現咧有一份工係俾你可以學到嘢咧，係真係會令你覺得其實呢份工都未至於差得晒啊。rather 定係你真係日日重複做緊同一樣嘢咯。跟住去到後來即係嗰個做 design 嗰份工咧，俾到我一次上舞台做司儀嘅經驗咧，好似打開咗我嘅新世界咁樣咯。跟住我即刻去咗報咗一個司儀 course 咯。咁你就喺司儀 course 又學到啲乜嘢啊？説話技巧之外，除咗人際關係嘅重要性，真係好重要。呢一個我唔知應該係所有 freelance 都係嘅，所有 freelance 咧都係靠人際關係去接 job 㗎。即係如果你識唔到人咧，你係唔知邊度可以揾到司儀 job 㗎。即係我依家同你講，你依家同我講你想做司儀，你覺得你可以邊度接到 job 啊？即係 JobsDB 嗰啲係冇嘅。冇。Facebook freelance 群組咧？有嘅話唔只得你一個報㗎嘛。係競爭大。係，即係你除非識到人哋推薦你去做，咁樣先係一個真係 job 嘅來源咯。明白。所以我學識咗人際關係嘅重要性。應該係無論可能全職就未必需要啦，但係 freelance 咧真係接 job 係好需要一個人際關係，一個 network 啊。全職係需要啊！我等陣再同你分享。全職需要。我覺得係所有工種都需要人際關係。係。你全職嘅人際關係係指邊種先？等下分享。好，你繼續分享咗先。唔係我分享完啦，大概呢啲都係咯。其實係你講呢啲都係好。同我都係好貼近嘅，因為我哋翻嘅工種差唔多啦，咁所以我哋學嘅都差唔多。你頭先話我哋讀嘅科目都差唔多添。係冇錯，係你抄我嘅其實。OK， 咁咧你頭先話喺翻工上面學到嘢，其實真係好開心。我都係咯，我覺得每一份工我都學咗一個我意想不到嘅技能咯，即係甚至係餐飲都好啊。我係學識咗點樣去同啲同事溝通啊。係啊，人際關係，即係你反而要同同事打好關係，個 manager 先唔會俾咁多工作你做，即係你係會減輕 workload 咯。係同事喎。即係 manager 都係你同事㗎嘛？我以為係同你同 level 嗰啲同事。我同 level 都係，因為有啲同 level 可能佢嗰度做長咗時間，佢就會覺得高你一等啊嘛，咁就會特登掉好多最差嘅工作俾你。但係如果你同佢打好關係，佢反而唔掉俾你，掉俾其他人咯。餐飲可以學到呢啲嘢嘅咩？係啊，你估唔到咧？我估唔到，真係估唔到。可能你嗰時 7就冇乜人共事得你一個喺度。唔係，我都有做餐飲，但係因為我嗰陣係最細個嗰個，我係個靚妹，大家都會錫住我，即係有啲咩粗重，即係執台嗰啲唔會叫我做咯，我係就係遞餸嗰個或者落單嗰個咯。明白。即係我就比較少執台咯，可能因為大家都係 auntie 會比較錫靚妹，即係覺得我係佢女咁樣就。反而真係冇乜太大明白人際關係需要。其實我嗰時唔係實戰機會好多啦，而係有一個帶我入去嗰個餐飲業嘅一個姐姐去教我嘅，佢同我講你係可以用呢優勢咁樣咯。咁我就知，但係我冇實際用。但係其實因為佢哋都好錫我嘅，都係小妹妹咁樣。反而呢個人際關係，我覺得最有用嘅係翻咗去呢個 full time 之後嘅人際關係好緊要，特別係我依家呢份工啦，即係。雖然我唔使對客，但係我要同唔同 department 嘅人溝通啦。咁唔同嘅 department 佢哋有自己嘅利益關係啦。如果你想佢幫手做嘅嘢唔關佢事嘅話，你唔識溝通，佢可以拖一直唔俾你，咁你就冇辦法啦，係咪？你交唔到嘢啊嘛，唔關佢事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識同佢打好關係，平時同佢 friend 啲啊嘛，咁佢就會好順攤，乜都俾你，咁你嘅 KPI 咪好高咯。即係我覺得係呢啲係辦公室生存之道，然後都係關人際關係事咯。係啦，咁講完呢啲軟技能之後咧，就有硬技能。硬技能就係頭先你講嘅，例如你學識剪片啦，跟住仲有咩啊？等陣先。嗱，我都有一個軟技能，就係我本身個人好幽默咧，因為同我相處咧都係好開心咧，所以基本上咧，即係
冇接觸到太大利益嘅時候，講下笑咧係可以令到成個氣氛好好多咧，同人相處都易啲啊。啊，冇錯，呢個好緊要。嗯我都覺得即係唔會尷尬啦，起碼個場合。係啊。咁跟住硬嘅人咧，就係剪片我都有嘅，我都有學到剪片啦，就係100毛嘅時候學到。嗯。然後喺補習社嘅時候，你知唔知我學到啲咩？我唔知。我反而係學到點樣用 AI 做嘢。你唔好拖我隻手啦！你成日拖我隻手。喂，冇扯開話題。嗱，你知唔知我學識點樣用 AI 做嘢？嗰時係打通咗我嘅任督二脈啊！關於 AI 領域嗰度，真係。OK。我發現 AI 咧，因為嗰時要寫筆記啦，咁我人手寫、電腦寫都係慢噶嘛，咁我用 AI 直接寫，快勁多。嗯。任督。呢啲可以 cut 晒。任督。好煩。快啲聽埋先。咁咧 AI 補習社就發現就可以寫筆記啦，係咪？呢個咁普通嘅嘢，我已經覺得 AI 好勁啦。跟住去到我依家嘅工作，我先發現 AI 係萬能嘅。AI 已經係可以取代晒我公司我啦，可以取代晒我啦。咁你可以即刻走。You get out！但係我都要識得運用佢，佢先可以取代我啊嘛。你知唔知佢幫我做咗啲乜嘢啊？首先 website 畫 website，例如你嗰啲 design 同你講已經取代晒。我知啊，所以我而家唔好做 design。你走得快好世界，直接撳一個 prompt， 佢幫你畫晒成個 website。即係以前我哋要每一個元素咁樣畫噶嘛，佢直接撳一個 prompt 幫你 gen 晒。然後第二樣嘢就係揼曲。嗯。即係你我唔識 IT，但係我有時要點啲 IT 嘅，我直接叫個 AI 幫我揼一段，然後佢就寫得仲好過啲 IT 人士。嗯。然後第三，咁你嗰啲 IT 人士點樣做嘢？咁佢哋就係維護 AI。OK。佢哋係 OK。更加高明咁樣用 AI 嘛。OK。跟住第三樣嘢就係用 AI 去，好啊，呢個好無聊啊，就係寫 email 咯。因為出咗嗱，你講。唔無聊，我揾工 send email 都係用 AI 打。呢個看似微不足道，但係其實生死攸關嘅嘢，即係生死攸關嘅嘢。即係我特別咧，我依家返工幾乎所有溝通都係 email 英文。然後咧你知道啦，畢咗業之後咁耐，到依家已經唔記得晒啲英文 vocab 啊、grammar 嗰啲啦。如果冇 AI 咧，我覺得我第一日就會俾人炒咗。就會心諗究竟你個學歷係真定假？所以 AI 嘅出現真係好偉大咯。係，我都覺。所以我就覺得工作係令我成長咗好多，就係如果我唔返工，我唔會用 AI，咁我就會覺得冇乜用，係咪？AI 冇乜用。你讀書做 assignment 你都會用 AI。OK。係啊，所以工作就反正軟技能、硬技能都學到好多嘢啦。會有拖我隻手。好煩。OK，我哋繼續。下一個話題。咁我哋啱啱討論咗咁多工作上面嘅遇到嘅事啦，同埋經驗啦。咁我哋而家就嚟討論一下，到底返 full time 好定係返 part time 或者返 freelance slasher 好啦。我哋要辯論。咁我咧就代表呢個 slasher 同埋。其實呢個字係點樣讀嘅個咬音 ？slasher。OK。同埋即係我代表 part time 方啦，咁 Kelly 就代表 full time。係啦，睇下究竟邊一個更加有說服力啦。嗱，呢個只不過係個人意見啦，大家有其他意見都喺下面同我哋講。冇錯。咁我點解會想揀翻 full time 咧？就係因為你翻 full time 咧，你會有一個穩定嘅收入喺呢度咧，你可以有呢個收入，但係繼續去做你自己想做嘅 slasher 事業咯。但係你即係你出面無論係點樣做好，佢可以係一個 bonus 去俾你嘅收入，但係你始終有一個穩定嘅收入喺度咧，你唔需要去擔心你今個月夠唔夠錢使，因為好似我而家咁，我每一個月都喺度面臨緊今個月賺幾多咧。我今個月節少1-2個 job，我就直接收入可能係冇咗1/3㗎咯喎，就係好唔穩定。你嗰個生活咧，你生活質素會隨住你嘅收入去影響咯。可能我今個月食好好嘅，我下個月就突然之間食泥咁樣樣咯。因為我接唔到 job 啊嘛。但係如果我有 full time 喺度咧，起碼我都有有呢嚿錢去穩定住我今個月嘅生活咯。好啦，咁我想反駁一下你先，唔講論點住。係。
因為咧你已經自打嘴巴咗。一開始你唔係話你喺 full time 嘅時候，你反而係冇時間去學習其他技能啦，反而你喺 part time 嘅時候咧，先係 explore 咗你依家司儀嘅事業添啦。咁你諗下，如果你翻 full time 嘅時候，你邊度有時間接咁多司儀 job 咧？你司儀 job 係好唔定時啊嘛，無啦啦一個上晝一個呢個晏晝，喺你工作嘅時間，咁你咪啲機會錯失咗啦，因為你嘅 full time，咁你好難取捨嘅喎。反而我覺得，如果你有夢想、有目標嘅時候，你自己為自己制定一個自律嘅時間表，你每日跟住去做，咁你都係為自己工作緊一個 full time 嚟㗎嘛。咁你係全職去追夢嘅時候，我覺得反而係更加有意義過你幫人去打工咯。你要明白咧 leisure 嘅工作唔係你想有就有咯。你真係好睇你接唔接到，有冇人俾你咯？即係我就算排好啦，嗰日係要做司儀，咁你有冇司儀做啊？我嗰日排好我要剪片啦，有冇片剪啊？即係有好多好不穩定嘅因素喺度，令到即係其實我到依家咧，我不斷每個人即係唔係每個人，我不斷我嘅人都好緊張啊，真係好焦慮，到底我幾時有 job 咧？即係我有一段時間可能係兩三個禮拜冇 job 嘅時候，咁我點啊？我嗰段時間真係空窗咗嘅咯，好似我失業嘅第一個月咧，我係完全冇收入㗎，即係我嗰個月我就係屌係咁，我嗰個月就係頂，我嗰個月就係係咁喺度揾工咯，揾工不斷喺度揾工，但係完全冇消息咯，跟住係好彩我 full time 嘅時候發展到司儀嘅事業，咁就令到我依家叫做爛船都仲有3分釘。好，咁我問你，如果你依家 full time 嘅時候無啦啦有大量司儀 job，你會選擇 full time 定係司儀 job？我會選擇請 annual leave。但係你請 OK， 咁好，呢個唔同你計住。我哋講下呢個，等先。係婆婆請飲水。好 ，thank you。係攞啦，開始起痰啦！歌手我都唔識得自己保養下自己把聲，唱得太多歌。好啦，咁咧講翻你頭先講嘅 full time 咧，就會令你好穩定啦，每個月都有一筆好可觀嘅收入啦。但係 part time 就冇。但係咧，你 full time 你嘅支出其實都會比 part time 高嘅喎，因為你要交通費啦，你出街即係你lunch 啊同埋 dinner 可能都要出去食啦，跟住你又要社交應酬啦。其實可能你支出隨時多過你失業嘅時候。咁你失業，你一直喺屋企或者你喺度自學一啲嘢嘅時候，日日喺屋企你唔需要花費任何嘢嘅時候，你就算收入唔穩定，其實唔會影響到你嘅任何生活質素㗎喎。電費、冷氣費都係錢㗎，交租唔使錢啦，交管理費唔使錢啦。講到翻 part time 唔使交通費咁，如果我真係翻 part time，我唔會翻4個鐘嘅 part time 啦，即係都係1日嘅 part time 啦。咁1日嘅 part time 嚟講，我交通有錢，我都係要食飯㗎，我翻嚟都係要錢㗎。即係所以，即係起碼，而且你 full time 咧，你仲有好多嗰啲公司嘅員工福利啊，即係嗰啲睇醫生嘅福利啊，跟住又有 annual leave 啊、生日假啊、產假啊等等啦。即仲有醫保咁樣樣，你起碼有個福利，即係可能你突然之間翻唔到工嘅時候，你都唔會影響到你嘅收入咯。好，咁除咗收入之外啦，即係 full time，我覺得最大嘅困難咧，就係佢令你冇晒自己啲時間。即係你有冇聽過一句説話？你喺度拼命做嘢嘅時候，你嘅老闆嘅荷包越嚟越漲，你又越嚟越辛苦咁樣。咁點解你唔試下去為自己嘅事業去努力？令到你每一分付出都係自己嘅收穫咧，即係你依家無論幾努力都好，你就算升職都好，咁最尾所有嘅功勞都係去咗老闆身上。你覺得咁樣做係有冇意義咧？然後時間方面啦，你由朝頭早8點翻到去可能6、7點啦，其實你已經係冇時間去學其他嘢，去做自己想做嘅嘢。星期六日你冇理由唔去玩、唔去放假而去學嘢噶嘛。但係反觀 part time 就唔同啦，part time 你就會覺得
既然我依家冇工返啦，全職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咁我嘅時間表就係好彈性嘅喎。我隨時呢個 part time，OK 我接，咁我就可以喺其他時間去學其他嘢，咁成個時間就掌控喺自己手中，而唔會俾其他人去奪取咗啦。另外最緊要一樣嘢就係 part time 係可以唔需要理咁多呢個辦公室政治啊，或者呢啲人際糾紛嘅嘢啦。即係你喺返 full time 嘅時候，其實你要處理好多問題咧，係你可能 part time 嘅時候唔需要處理，而我依家就經歷緊，但係我就覺得啊，所以總結嚟講，我就覺得 part time 咧係好處係多過 full time 嘅。你到底依家遇到幾多辦公室政治啊？你咁樣其實呢啲真係唔可以俾個公司。唔係，其實咧，我要補充一句，其實呢個立場唔係我揀嘅，我都係好中意 full time，我好中意我自己呢份工啦。只不過為咗同佢辯論，一定要有相反立場，我先選擇 part time 呢個立場啦。OK，所以咧，如果公司嘅同事或者老細們咧見到我講呢啲言論，真係唔代表本人嘅立場。OK，繼續。但係我覺得咧，即係老闆出糧俾你，咁就係即係你翻 full time，佢出糧俾你就係買起咗你嗰段時間噶嘛。咁你翻 full time 就真係你揀得翻 full time，一定預咗你係冇即係冇咁彈性咯。你啲時間，如果你想要假，你咪請 annual leave 咯。就 annual leave 好有限，你得一年15日。而且我覺得咧，即係你可唔可以有時間去做其他嘢咧，係關你嘅 social energy 事咯，而唔係關你有冇時間事咯。好似我咁，我 social energy 夠嘅話，我放工我都仲可以去約人㗎。我約完人我都仲可以，即係可能我翻完 full time，我放6點鐘，我都仲可以接多個 job 係司儀，可能佢9點鐘開始咧。即係呢個係同你 social energy 係，我覺得係關係，即係唔可以話100% 關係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夠 social energy 㗎，你翻完 full time 都可以再去做其他嘢㗎。我反而覺得呢個就係好 depends on 首先你嘅性格啦，你係 E 人定 I 人啦。咁 I 人即係你 E 人冇問題啦，但係 I 人就真係會好內耗咯，因為你一直面對唔同嘅人啦，跟住工作量又好多啦，係啦。咁但係咧，另外就係嗰個。你頭先講係一個好理想嘅返工時間同埋收工時間，但係萬一你份工係經常 OT 嘅，勁多工作量，星期6日個老細揾你嘅，你冇得推喎，因為呢個係你嘅責任。你話佢已經俾咗錢買你嘅時間，所以你係理應將呢啲時間撥俾佢。咁你又真係完全冇自由時間嘅時候，咁你覺得嗰啲人應該點算咧？你好似鬧我啊！唔係嗱，首先因為我之前係辯論隊嘅，你知唔知啊？辯論隊咧就係要咁樣嘅語氣啦。即係我覺得我哋應該係良性友善嘅討論，但係唔知點解咧，我有種單方面俾佢係咁喺度鬧，追住嚟鬧，係個個 point 都追住。我哋講明呢個辯論啊嘛，如果你講討論就係唔使唔同立場啦，係咪先？所以咧，你唔緊要啊，你可以認輸噶，OK 啊。唔好掂我，你啲你繼續，你啲硬件。我哋又嗱，我哋友情第一，比賽都第一，唔好攞你啲硬件掂我。好煩。好，請繼續。但係，我想講咩咧3、2、1 OK，黃心係咪？其實我搏唔到，我覺得真係翻 full time 同埋翻 part time 咧，呢個真係好個人嘅選擇咯，係好睇你自己個人係咩性格，或者你自己追求係咩咯。即係好似我咁啦，我係從來都冇諗過創業嘅，我係從來都唔想做老闆嘅，我係完全冇呢個打算啦。所以其實我係好甘心去做一個打工仔去幫人哋揾錢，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好 depends on 你個性格，你自己想追求嘅係咩咯？我追求嘅就係有一個穩定嘅收入，同埋可以有即係收入以外，我仲可以發展下我自己嘅興趣咯。咁當然發展興趣呢個都係好講 social energy 嘅，即係你有呢個時間，你有呢個精力嘅話，咁其實你無論翻 part time 翻 full time 都可以做到㗎。所以我哋最尾嘅總結就係真係好個人咯，即係真係冇話邊樣好邊樣唔好啦。咁我哋可以講翻我哋自己，我覺得你話你好適合翻 full time 係咪？我覺得我都係，雖然我係 I 人。但係咧，我頭先已經講咗，係一個好極端嘅 I 人，即係我一就係咧忙到癲，跟住我點都可以擠到時間去自己學嘢，自己去做自己嘅嘢咁樣啦。但係如果你一旦俾我係失業，我就真係乜都唔會做。我頭先講咗，我要分享我嗰時失業嗰半年點樣焦慮啊嘛，係真係好誇張㗎，因為我嗰時係每一日我都同自己講，聽日
一定要努力變得自律。呢個我頭先所講嘅論點啦，即係整一個 schedule 啦，由7點啦到8點要做啲乜乜乜，我 list 晒啦。跟住點知第二朝1點先起到身，咁跟住咧，咁即係我嘅 timetable 冇用啦。咁我就會，唉，算啦，都過咗半日啦，咁不如繼續啦，咁就再耍廢多成日。然後第二朝同樣即係不斷惡性循環，同樣又 set 目標，跟住最尾又係達唔到，跟住最尾我真係覺得自己係垃圾咯。我係有一段時間係咁貶低自己，覺得自己冇用啦。跟住特別碌 social media 嘅時候更加恐怖，見到個個 friend 都喺度話啊，翻工好攰啊，但係好充實啊，即係會 share 自己每日去 social 啊，連翻工之後仲要學到嘢啊嗰啲咧，冇錯就會好焦慮啦，覺得點解我唔使翻工，但係我乜都做唔到咧？係咪啊？我唔係嗱，我依家失業咧，我係一直充實緊我自己嘅。OK，即係我係同你唔同人嚟嘅，即係我係唔會俾自己停下腳步嗰種人嚟嘅。我就會咯，所以我先會一失業就咁嚴重，即係影響埋情緒啊，我啲思想啊，我真係一直喺度思考究竟我人生有咩意義咯。但係我想講呢個咧，我係要同你講翻聲抱歉嘅。嗰陣你咪半年揾唔到工嘅。嗰陣對我嚟講咧，因為我一直以嚟揾工條路都好順暢，我係不嬲都係 in 嗰下我就知佢會請我噶啦。我去到依家係我第一次揾工咁彷徨啦，咁所以佢嗰陣同我講佢揾唔到工咧，我係100% 唔理解嘅。係啊，你嗰時話啊好簡單啫嘛，blah blah blah 嗰啲。所以嗰種咧，我依家想同大家講一句：未經他人苦，莫勸人向善。真係你冇經歷過嘅時候，你係講唔出呢啲嘢㗎。冇錯。即係我嗰陣揾工，我好容易，但唔代表個個都好容易咯。所以我而家就好困難咯。真係風水輪流轉。所以我因為經歷過呢段時間，所以我都好理解你依家嘅心情啊。不過我覺得你嘅處境會明朗過我好多，因為你起碼會逼自己去做啲嘢。我係真係逼唔到自己去做咯，係好恐怖嘅情緒內耗嗰段時間。我覺得你係因為冇一個目標去追求咯。冇錯。因為我依家係有一個目標就係，即係雖然我失業，但係我揾唔到工啫。即係我有好多目標。我第一個目標係要揾到工，第二個目標係要司儀可以接 job 接到源源不斷。第三個目標係我 IG 要去到唔知幾多個 follower 咁。即係我有3個目標同時進行緊嘅時候，我會令到我自己有翻少少自律性咯。明白。即係就算我今日揾唔到工，但係我今日要出片，我今日出唔到片，揾唔到工，我今日要接 job。咁樣咯。我反而好搞笑啊！即係我失業嘅時候都定咗好多目標啦，但係咧每一個一旦有，例如我今日定咗一個做唔到，我就會越嚟越拖延啦，然後咧就會覺得我其他都會做唔到啦。但係咧我 full time 咧，我反而都同時定好多目標，亦都有翻工。咁我就算啲目標做唔到，我都會覺得唔緊要，仲有份工。我起碼有份工支撐我，就係你頭先所講嘅嗰啲底氣啊，即係我就唔驚，就算我達唔到啲目標冇所謂嘅，影響唔到我㗎，係咪？係。就係呢種感覺咯。我依家就係冇底氣咯，所以其實我應該冇你嗰陣咁焦慮嘅，但我反而係覺得死啦！如果我真係一直揾唔到工，點算咧？因為我暫時真係 slash 未去到可以真係好明朗見到未來條路點樣行嘅時候，我依家嘅目標都仲係揾緊工咯。係，所以你依家個目標有4個咯，除咗頭先嗰3個，同埋揾工。咩？其中一個咪揾工。哦，係咩？係啊。你冇專心聽我講嘢。我嘅軟技能不在線，人際關係喺度即刻破裂咗。真係。呢個係我哋最後一條 podcast 咯。喂，菜。得，呢口水再講。呢個我哋第一條。呢個我哋第一條。我哋會有勁多條，大家敬請期待。好啦，咁。我哋今日都分享得差唔多啦，係嘛？我覺得講咗勁多嘢咯，講咗勁多嘢。我第一次好似將我自己嘅工作經歷完全 list 出嚟，連我未來嘅願景都 list 埋出嚟咯。係，我覺得好特別，即係呢種回顧嘅感覺咧，發現即係我之前覺得其實我都冇做好多嘢，或者個時間一眨眼就過去，好似都冇經歷啲乜嘢。但係依家一講咧，原來我做咗咁多嘢。如果我而家同你講，我哋考 DSE 已經係5年前嘅事，你就會覺得真係原來時間過得好快咯。唉。因為我依家我嗰下失業覺得揾工咯，揾下，其實原來我已經揾咗3-4個月啦。係啊，即係眨眼就過。一眨眼就過啦，真係我係即係嗰種咧，我唔敢放慢腳步落嚟啊，就覺得放慢咗就會即刻俾人追過㗎啦。我明啊，呢啲焦慮感係真係會有咯，所以加油啦！
我哋做好呢個 podcast 佢。係，我哋希望呢個 podcast 可以做到有聲有色。耶！加油！第一集就咁多，多謝大家收看觀看咁樣。好，咁我哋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啦。我哋下條片就會邀請一個嘉賓上嚟啦。係咩類型嘅嘉賓？有冇得有個預告下？誒，賣個小關子。係好勁嘅個人，真係好勁。好到時，所以一定要收睇。想知係邊個咧，就記得睇我哋嘅 podcast，記得訂閱我哋啦。嗯我哋嘅 channel 係番薯。哦，我以為 JK podcast 添要講。哦，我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係係番薯， Jenny's channel。同埋我哋嘅 podcast 係 JK podcast。好啦，大家可以上 IG 睇埋添。OK，好，拜拜拜拜。